佢上邊一架車咧就喺我屋企度叉電，咁約下我嗰度已經泊兩架車㗎嘛，咁泊咗啲電飯出嚟之前，咁喺度叉住電，睇架車咧踩落揸死火咁樣嘛，咁咧問電線啦，跟住問咗咧我哋管理嗰經理咧，嗰個人咧就換咗人咧，我老公係同啲幾句啦個鬼仔，咁嗰時嗰個鬼妹嚟，我老公仲同幾好傾嘅，即係走去亞條街嘅時候，特登買啲嘢送俾佢個電筒啊，佢有時嘗試下，同埋佢同嗰啲關係都好啊，有咩叫佢上嚟做嘢又快啲咁即係唔係俾佢乜嘢嗰啲亞條街啲10零蚊嗰啲撳鐘仔咁樣咁送俾佢，咁我老公話點解唔叫阿姐嘅？啲人炒咗嚟㗎咁樣，咁冇得錢㗎，原來喺度做緊收歸自己啲喺度咗。真係。人啊，我話你咩人啊？佢個鬼婆，中國人鬼婆，菲律賓婆，人要奸詐就乜人都會奸詐㗎啦。乜嘢都有㗎啦，睇到個錢就動心㗎啦，真係即係貪心嘅人就乜人都有，你唔好話而印度人啊，定乜人啱唔啱啊？乜都有啱㗎，嗰啲唔貪嘅人正嘅人就係正㗎啦，啱唔啱啊？又話要執到文化俾翻人間中國人咯，都係鬼佬咩？啲貪你嘅嘛，乜鬼人？即係講佢個本質嘅，我覺得。真係講嘅本質㗎呢啲都係。嗰個聽官電視學嗰個肥妹咧，咁鬼大膽，40萬。係咯。而家報得幾黑佢，大家要拉啦咁樣，梗係唔得啦。但拉唔拉到佢唔知喎。咁佢拉到嘅，你有即係你有住址正唔正嘅嘛？你做嘢嗰陣時佢走咗咯，咁可能。除非你離開澳洲嘅啫，即係咁講係咪啊？佢啲驚人即係拉唔啱㗎嘛，梗係啦，啲錢你錢啊嘔唔到出嚟㗎啦，一定係使咗㗎啦啲錢佢得咁多年係嘛就算佢有嘔出嚟一定錯㗎嘛。梗係啦，你係犯法就犯法㗎。佢可能咧，如果我唔知佢係意大利人，佢翻去意大利嗰邊揾唔到咯。咁啊係，如果走翻去自己家鄉就即係唔係好。咁咩啫？嗰次19年都有人走咗咧，我哋一個牧師落嚟走咗咧，個牧師見嗰時嗰個。第二次啲法事，我識佢㗎以前。跟住所有條嘅啲法事先講緊，我住佢呢個啦，咁樣。你講佢啱唔啱？但係佢都係走得咗咯。我係知佢嘅結婚㗎，直接走啦，一啲都冇自己嘅教，你走咗先講啲。咁佢呢啲諗要走嘅就無謂周圍講啦，一講有陣時未必走得喐㗎啦又係咪啊？